hea 住返工去旅行，今日同大家嚟到大阪本町微笑尊貴飯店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 check in 先。就係呢個。check in 咗啦，咁咧就放低咗啲行李，咁我哋而家就去食嘢啦。咁係要兩點鐘係咪？2點鐘就可以攞房。咁就大堂呢度咧就有啲日用品可以攞嘅，有牙刷啊、梳啊、鬚刨啊、棉花棒同埋茶包。咁佢早餐咧就2000 yen 一個人，應該係自助餐嚟㗎啦，6點半至到10點。咁又有得吸引咯，不如吸個印仔先啦。第一日嚟咧就即刻吸咗呢個咧酒店嘅紀念印啊，幾靚喎，吸得幾好睇。印係咁樣㗎咯。好，咁而家呢度時間咧係1點27分啦，咁佢已經可以俾我哋攞房啦。本來話2點嘅，咁我哋早咗嚟，佢都有房就俾我哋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2樓，咁我哋嘅房號就係206啊。咁我哋揾翻我哋間房先，206、209、208、207、206就係呢間。好，咁我哋敲門先。好，跟住好，入到嚟插咗張卡先。咁我哋一入嚟咧，左手邊呢度咧，佢就係有個鞋架，有凹咗個位嘅鞋架，有鞋抽，有個消毒液，仲有啲衣架，4個衣架。呢個盞燈啦，呢度右手邊有塊鏡啦，全身鏡。好，跟住左手邊呢邊咧就係廁所啦。廁所佢哋咧就係拉門嘅，多數都好。咁一入嚟咧就一眼睇晒啦，個廁所就係有呢個智能馬桶啦，電動馬桶咧應該話係啦，都係智能嘅。佢側邊係有啲掣俾你撳嘅，洗 pat pat 嘅可以。跟住旁邊就係洗手盆啦，跟住一個浴缸，浴缸側邊呢度咧就有花灑啦，有沐浴露、洗頭水同護髮素。咁呢度鏡前面咧仲有個洗手液啦、牙杯啦。咁牙刷嗰啲就冇噶啦，就要喺下邊攞噶啦。咁跟住就有個電掣啦，跟住2條毛巾、浴巾，跟住塊大嘅鏡啦。好，咁我哋出返嚟出邊。好，咁床頭呢度咧，佢都有一個電筒咁嘅嘢喺度，常備燈啊，係啦。跟住呢度咧都有個USB 插頭同埋電掣，咁你瞓覺前叉電都方便嘅。咁呢個係冷氣機啦，有個鐘啦，電話，跟住就燈掣。張床都幾大，雙人床。跟住嚟返呢度咧，張長台啦，有個台燈啦，有電掣啦，紙巾，仲有個電視。咁我望出去出邊睇下咩景先。佢啲人呢度咧就係磨砂玻璃，睇唔到嘅。如果要開咧，就流出去，但望出去咧就係似係後巷嗰啲位，所以我哋就唔開啦隻窗。好，咁跟住下低就雪櫃啦，雪櫃應該係未開掣嘅雪櫃，係啦，而家拍住呢個佢就開啦。咁雪櫃係咁樣2層，有個製冰位嘅。跟住下低呢邊個櫃桶咧就係有風筒啦、茶杯、
咖啡糖，跟住仲有個熱水煲，旁邊咧就係垃圾桶，一張電腦椅啦，跟住櫃桶就係有呢個係講返酒店嘅設施啦嘅收費咁樣啦，跟住有個廣告話可以入房按摩嘅，咁就畀錢嘅，跟住有條拎線啦、筆紙，跟住有塊鏡同埋電視機嘅遙控器。好，跟住再過嚟呢度咧就係一部空氣清淨機啊 ，Clean Air。咁啊，再上邊咧就係有3個插蘇頭啊，咁但係佢黐到咁埋，你都用唔到3個咯，好奇怪。好，咁我哋間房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可以去睇埋呢度，我哋2樓嗰個層數，2樓係有2、4、6、8、10間房，跟住對面呢個位咧就係餐廳嚟嘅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大堂呢度咧有啲浴衣喺度。好，咁呢邊咧就係餐廳。朝頭早就可以喺度食早餐嘅啦，咁佢有自助早餐2000yen一位，跟住呢邊就係洗手間，有男女廁啦，跟住呢邊咧就係男女嘅洗衣房喎，好得意喎，佢洗衣房係分男女嘅喎，呢邊係男仔嘅，我一開門佢自己開燈嘅，有洗衣乾衣機。洗衫就係300 yen 一次，乾衣咧就100 yen 30分鐘，入錢嘅，自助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女仔嘅，咁可能咧男仔同女仔啲衫咧係唔同嘅，咁所以咧女就分開洗就好啲咯。咁佢就2部洗衣機、2部乾衣機一樣噶啦。咁呢度咧就有教你點用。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幾方便。呢度都寫住女性專用。好，酒店指南啊，咁佢就如果連續入住嘅話咧，佢係頭3晚都唔會執房嘅，第4晚先執房。咁咧，佢喺非清潔日嘅會喺門口提供浴巾同埋毛巾。如果你希望回收用過嘅毛巾或者垃圾咧，就喺朝頭早10點之前咧，將佢擺喺個門口外邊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就11點退房啦。每唔見一張卡咧，就罰2000蚊。跟住如果延長退房咧，就會頭1個鐘收1000。第2個鐘收2000，第3個鐘收3000咯。即係3個鐘6000。係啊，咁有 WiFi 我哋咧朝頭早咧就可以喺2樓度食早餐，2000 yen一個人嘅，咁就要預早咧喺大堂 lobby 嗰度購買嘅。咁我哋琴日就買咗今日去食啦。咁就6點半去到10點，咁我哋而家去食啦。喺2樓，即係我哋住嗰層。咁早餐咧就係呢度2樓啦，咁啊去食啦。咁9點半前就最後入場。盤同埋餐具佢可以食。咁咧就有飯啦，跟住有啲配料啦，味噌、味腐海苔，跟住側邊咧就係粥。跟住麵豉湯、味噌湯，跟住有牛奶、水、類似粽嘅物體啦、燒賣啦、香腸、蛋、炸雞、炸薯波、肉丸，係啦。跟住呢啲係似係蝦啦，同埋炒飯，仲有呢啲係魚，呢啲係湯哦。呢個係牛，呢個係牛魚同埋咖喱牛肉，哇！佢有寫嘅喎，係咯。咁跟住都有啲前菜嘅嘢咯，
跟住有啲炸串，係咯，呢度係有呢個牛肉，同埋最得意係有章魚燒喎，有個通天塔喺度。好，跟住呢邊咧就有汽水機同埋汽水機啦、冰啦、咖啡同埋咖啡機，跟住仲有啲杯啦、有熱水、多士爐，仲有啲麵包咁樣咯。旁邊仲有沙律，有啲水果，仲有乳酪，跟住有啲甜品同埋沙律，就係咁啦。然後咧就將啲兜拎翻過嚟呢度啦。好，呢個就係我哋食嘅早餐，碳酸水啦，跟住有烏龍茶、野菜同埋橙汁咁樣飲個橙汁啦。咁實佢就出嘅。好多嘢食啊！咁我每樣攞少少啦。咁佢呢個9宮格嘅碟咧都裝滿晒啦。咁有幾多嘢食啊？炸雞、薯波啦，跟住有啲前菜啦、魚啦，同埋蒸雞啦，三文魚嚟嘅。跟住炸串、雞蛋、菜、肉丸、咖喱牛肉飯、章魚燒、腸仔同埋燒賣。